萬一我自己違反咗整蠱秘訣裏邊嘅任何規條，就會遭受到好悲慘嘅懲罰，就係我呢一世都溝唔到女。唉，你溝唔到女，我俾你溝咯。萬一你反口咁點啊？我發誓，如果你溝唔到女，我唔俾你溝啦，我呢世都溝唔到仔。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不過我仲有個條件，你可唔可以去整整容先啊？打我條仔！而家古正安知錯啦，佢估唔到兩仔嚟對佢咁好噶，佢決定唔再幫金麥基啦。真嘅？我決定幫你哋兩個對付翻金麥基。但係阿傑條頸搽咗印度神油，硬都冇人有㗎。印度神油搽頸嘅咩？梗係啦，咪搽邊度啫？我揾咗成晚都揾唔到細佬啊！正話翻過嚟，仲同老豆講咗個秘密。我真係估唔到，俾人當傻仔咁玩。正所謂各為其主啫，你咪原諒佢咯。我係唔會原諒佢嘅。如果佢真係好有誠意咁向你道歉，咁你真係少少機會都唔俾佢。如果我數3聲佢即刻出現嘅，我就原諒佢。1，你終於都肯原諒我啦，實在太好啦！老豆，原來你夾埋佢呃我。係，老豆想話傑啊，佢今次真心㗎。如果我今次再係整蠱你嘅話，我就俾雷劈屎。嗱，你睇下啦。喂，唔係啊，你係擺烏龍嘅咋，睇住嚟劈啊嘛！如果我今次真係想整蠱你，就保佑我俾連環雷劈到屎為止。哇！阿晶，你發埋啲咁嘅毒誓啦，你發多啲啦，劈死啦冚家鏟啊！冇理由嘅，一定有個要俾雷劈嘅冚家鏟喺左緊，所以下下都劈錯我咁解嘅啫。唔知點解行到門口俾雷劈啊！唔得閒理你啊！嗱，係咪啊？以前嘅事我唔再追求，但係由呢1分鐘開始，我唔想再見到你。你扯啦！